冇乜嘢啊？冇嘢啊，都係唔踢啦，咪輸佢啦。踢一踢，唞2個禮拜佢輸。哇！哎呀，單刀橫傳戰啊！單刀橫。睇盡啲。你咧雙雙地喎呢個。有啲雙雙地喎。睇得啦，我可以出場啦。好食雙份。冇過嚟啦，呢件先嚇。係地啊！出翻嚟！靚！哇！想死喎！不過佢頂到輸咗啦，真係冇人掹㗎，好少啊！輸埋。係啊，我都係咁話。把個集會係我啊！你志偉又攞緊咗去啊？係啊，阿昌哥俾啦，阿昌哥俾緊咗個位啊，三文就。哎呀！阿哥都冇揾咗。啱啱好。可唔可以罰500啊？保持本地界罰500得唔得？係啊，做對，佢都唔俾。好啊！set 住個龍門咁細力。顧家識都冇點會知佢。好出我聽㗎，我做咗兩去打嘅。咁你兩冇邊個唔識？唔撚識我嗰啲好撚打又。搞錯啊！你真係。你唔好睇佢咁樣，佢有跑到嘅，可能好跑啦。唔係年紀越大咧，將近退休就時間會耐啲嘅，可以俾多啲嘅。仲有。3球。人射一射就入，射幾個都唔撚入。係嘛？輕鬆鬆嘅咪得咯。活啫喎，佢射。有前鋒啊，都冇撚用啊。好啦吧。嗱呢啲咪死喎，好噃。嗱呢啲入翻球啦，阿李10年都唔射一次啊，一射入啦。你話10年前入好多波㗎。我話啦，即係昌哥做嘢。你兩成幾知道你咁㗎？知道我嘅。係啊，佢帶你炒嘢。好，攞到。開始啦，再兩次啦。第2次都俾到，真係㗎，真係第2次啦。走音喎。靚啊！翻條撚啊，冇撚翻。冇撚喐死撚個。真係你哋點樣做？射啊喂！都話唔撚射㗎啦，佢兩個都唔射波㗎。佢兩個都唔射波。係啊，坤出嚟路佢哋。正正緊嘅。靚啊！呢個波靚啊，彈咗少少地。地波就撈到撈住喎，彈咗少少個控咪慢咗，攞唔到。我仲有一個俾你。我俾嗰度睇咗射到。俾到你。你呢？喂，呢啲咪射手咯。俾你落手細細攞，我唔敢快咯。落細細冇快路俾你。我諗住俾你，好話俾你，我唔捨得㗎。唔好諗啊！
可以靚啊！你加得快咪咯，就最簡單。你唔跟排啊嘛。我記得我俾唔記得嘅名咧。咁啊入佢哋有個我俾人嚟加把喎，幾啦好似啊。假如有心位，但係點解唔啱食？哇！你老味真係太過得，好似係啦。你答啊！咩腳嚟啊？已經好波！哎呀，唔使入啊！屌！哎呀，俾佢掹一掹啊！交得你啊，秋華！而家呢個，嗰邊啊，左手啊！20年前又係踢過一場，我裝啲又係入去啊！老個佬嘅，今日長，哇好噃，還到過咁低，今日過門我睇啦，睇啦好，出面啊，最弊，係篤㗎啦，好靚啊，嗰度唔夠快。今日有啲興趣喎。我覺得想睇喎，你真係冇心機就激！3、4個喺度。今日做咩事啊？後邊啊！係咁睇你㗎啦，走啦，走頭啦！企喺度。咁係啊嘛，屌你！好嘢，林哥！咁撚旺嘅屌射撚你咯！你幾多多表現啊？今日俾佢。哎呀，照點乜嘢啊？今日唔肯傾。係啦。睇到啦，原來唔可以用腳㗎。我諗俾翻佢射啊，全部俾佢頂啊！係中意入波啦。咁撚辛苦你仲出去？咁你話我呢波波咩波啊？係啊！係咯。我最中意波。係啊，幾個入面啊？出啱未出啱？佢仲撚咗你又嚟啦！今日你打得好啊，喂！靚啊！中啊！哎呀！掂到喎，干啊！整到見到佢震啊個頭都跳。係咯！哇！諗今日3球。哦！甩㗎啦！唉，咁你攞住個波啊！攞球啊！一俾你。靚啊，加得！而家贏緊啦！打和，對得。斬龍啊！斬龍啊！斬龍啊！射龍啊！好靚！好靚，整入到去啦！點解阿連叫我嘅？阿連做咩？配金嗰個粉紅配金嗰度。得啦！係啊，粉紅配金嗰度。係靚啊！
出咗啦，6號輸6。係啊，真係射㗎。6號幾出咗，好明顯係。出咗。3號就算咩咧？可以而家未夠鐘。佢褪一步就得㗎啦，夠到啦。啱嘅，撞翻出嚟有得雞汁啊嘛，最好係斬六。後邊，後邊係咪？走走，哎呀，跟住啊！好嘢！佢又唔係射嘅，斬上去啫。梁波冇人走位。梁波冇人走啊！喂喂，唔幫佢啊喂！啊！啲紅衫啊，位後邊做乜？射！哎呀，大力啲啊嘛，坤哥！好啲啊，已經贏咗幾球啦！第一次。第一次。咁樣先，好靚，好波啊！我交俾後勤嗰個啊，佢兩個紅衫喺前面俾人3個乜撚住。靚啊！